好啦，歡迎大家收睇我哋賭博研究所啊！繼續同大家嚟到講翻嚟緊2025年10月30號星期四沙田賽馬嘅賽事啊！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啦，就叫做獨贏及位置過關3串7嘅，同大家買過關啦，買翻3關咯。至於今次我哋買到嘅第一關呢，其實就會係呢一場嘅第二場嘅，呢一場第二場就係我哋嘅5班1200米泥地嘅賽事嚟嘅。同大家講翻先啦。如果大家想去到睇我哋單 Q 一槍過嘅嗰個系列嘅嗰條片呢，其實我哋就已經係話出咗片噶啦。放咗喺我哋賭博研究所嘅後備頻道上面。基本上大家去翻我哋樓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呢，就可以揾得到我哋後備頻道噶啦。大家可以順便呢，就訂閱晒我哋賭博研究所呢個新嘅頻道啦，同埋我哋賭博研究所後備嘅嗰個頻道啊，我哋呢兩個頻道咧，都會係話不斷去到出片嘅，就兩個頻道嚟到去出片，就出片嘅速度咧就會更快啦，更方便大家嚟到去睇嘅，所以大家就記得就係話訂閱晒我哋兩個頻道啦，單 Q 一槍過，基本上咧就係依家熒光幕嘅呢個咁嘅圖片，你去我哋後備頻道咧，揾翻呢條片嚟到去睇咧就可以啦。10月30號嚟緊呢個賽馬日嘅單 Q 一槍過嘅嗰個系列係啦，大家記得就係話去到訂閱翻我哋呢一個頻道啦，同埋我哋另外後備嘅嗰個頻道啊。好啦，言歸正傳，講翻呢一場馬我哋買邊隻馬匹先啦？今次買獨贏及位置過關3串7買過關，所以就係話好多時咧，我哋都係話專登去到揀翻啲懶少少嘅馬嚟到去買噶。買到嘅馬匹咧，今場咧我哋就會係話選擇翻啦底下呢一隻12號嘅東方寶寶去到選擇嘅。點解會揀呢隻東方寶寶咧？第一個原因當然就係話因為貪呢隻馬有賠率噶啦。如果你有睇呢隻東方寶寶嗰啲賠率，最近嗰啲績的話咧，你會發現到咧呢隻馬咧經常性有懶嘅賠率嘅。今季18倍，上季都咩25倍、47倍、91倍、40倍、50倍、11倍、56倍、83倍、35倍、12倍咁嘅，基本上冇一次佢係10倍樓下噶啦，劑都懶嘅。呢啲馬劑都懶咧，咁我覺得就着數到暈噶啦。因為呢隻東方寶寶咧，其實我認為佢跑泥地係唔差，跑泥地係唔差。你睇翻佢最近嗰3場績咧，其實就係話點咧？跑第3第2第2咁樣嘅。最近嗰3場其實佢都係話未甩過頭3嘅，成績係相當理想嘅。呢隻馬跑泥地1200-5班係極之準成嘅馬嚟嘅。其實係嘛，你記得到尤其是係潘明輝跑嘅時候，潘明輝跑呢隻馬咧，其實跑泥地咧，佢已經跑咗4次噶啦。潘明輝呢場都係佢跑噶嘛，2月12號跑泥地1200-5班佢跑嘅，跑第4。見唔見到潘明輝總數跑咗4次，冇一次甩頭4嘅，跑泥地1200-5班嘅時候，係嘛？佢跑係特別好嘅，人哋跑點啊？人哋鍾易禮嗰啲跑泥地咧，跑第11翻嚟嘅，但係佢跑真係唔同。潘明輝跑親都入頭4，嚟緊邊個跑啊？潘明輝去到跑，其實我覺得點到你唔買啊，係嘛？嚟緊潘明輝去到跑，其實潘明輝跑真係啱晒 fit 晒仲要佢真係騎得好佢騎呢隻馬嘅時候，你睇翻佢上仗點騎9月28號跑泥地1200-5班濕慢地變化場地嚟嘅，仲要排劣檔10檔，變化場地濕慢地，其實你應該都要清楚，大部分時間擺前走嘅馬着數啦。睇翻東方寶寶搞咩？東方寶寶63紅帽，紅色箭嘴之餘再睇睇乜數據跑排10檔劣檔，哇大佬頭段時間出閘都俾人頂啦，頂咗外碟位置5-6碟噶啦，其實蝕都蝕鬼晒啦，一路走住5-6碟點跑啊大佬，係嘛？一路喺出面嘅位置點跑啊？真係唔容易去到發揮嘅，咁樣去到跑大佬真係係嘛？好難跑5-6碟咁樣蝕鬼住噶。今場馬你呢啲咁嘅變化地咧，肯定係越前越着數啊，因為走得嚟人哋先啊嘛。咁東方寶寶跑到咁一路走外碟，好蝕底噶，唔易跑噶。去到轉彎入直路，你記得到佢真係俾人帶甩咗5-6個馬位噶啦，前面嗰啲領先咗走甩咗噶啦，係嘛？佢真係即係人哋好明顯係用啲
喂走甩你先嘅戰略啦，係嘛？搏後面追唔到嘛，其實真係好多隻馬追唔到啊！你見到邊隻識追？唯獨是追得最勁就係呢隻東方寶寶。哇，大佬轉彎五六碟啊，蝕人哋五六個馬位，後上照樣殺翻上嚟跑近，咁樣跑過第二喎。你唔好話佢呢啲第二唔勁啊，同你講真係跑變化地蝕住嚟到去跑都有咁嘅成績。呢個東方寶寶呢一場績啊，呢個第二相當厲害啊！我覺得真係唔簡單啊，呢個第二排劣檔喎，劣檔已經唔好跑啦，再加變化地喎，啊真係蝕到暈噶，但係仍然能夠衝翻上嚟跑到第二，淨係輸俾凌利標區。凌利標區呢啲轉倉擺到明就搏噶啦，上季都已經贏緊啦，今季佢冇理由唔繼續搏嘅轉倉，係嘛？所以佢贏係正常，呢啲馬根本就好多喺手啊，但係都係贏過東方寶寶少少，差啲俾東方寶寶跑到兩步擒埋啊，大佬係咪啊？咁所以呢隻東方寶寶好有實力啊，贏到嗰啲咩大番薯、歐洲傳奇、快馬加鞭，哇！呢紮馬有啲嚟緊都會再出添，大家望翻啊，大番薯嚟緊再出，有形勇士嚟緊再出，南區王嚟緊再出，你喺同場再出嘅三匹馬上仗輸鬼晒俾東方寶寶，所以以馬論馬，我覺得呢隻東方寶寶嚟緊呢場正先正高啦，係嘛？即係唔到你唔正高佢喎，跑完嚟緊同場咁多隻，嚟緊仲要咩輕磅排靚檔，哇！120磅，喂磅位着數啦，檔位又着數啦，三檔幾好跑，幾好發揮啊！根本上就係都係跑翻5班啫嘛，五班潘明輝識跑啦，呢隻馬又有表現又有實力啦，係嘛？其實我覺得嚟緊呢一場可以繼續捉翻住佢，打埋王牌出擊，隨時保中添啊！呢啲馬潘明輝騎佢咁穩陣，係嘛？經常性入到架，真係不容忽視啊！咁啊，更何況就話呢隻馬，哇！賽前特登同你試2波泥閘喎，大佬，你都唔好話佢操練唔積極啦，係嘛？試到幾密啊，大佬？潘明輝同佢試第一課泥閘，東方寶寶後鬼住翻嚟跑第3，啊，輕鬆啊呢集都。咁啊之後東方寶寶又係啦，後鬼住翻嚟跑第3，啊，基本上呢啲集咧又係啊當熱身性質咁樣嘅。但係就試咗2課閘，所以你見到佢操練認真積極嘅，啊嚟緊呢一場咧，我覺得佢真係隨時保中啊，想啊咁啊，所以今場馬我哋會揀到馬匹啦，博懶啦，試一試呢啲，哇最近又或者係話一路以嚟啊都咁鬼死懶嘅東方寶寶嚟到買翻先啊！好啦，咁啊講完我條過關第一關之後啦，就嚟到講我哋第2關咯。嗱，我哋第2關呢，就會買到呢一場嘅第3場嘅，呢一場第3場就我哋4班1200米泥地嘅賽事嚟嘅。嗱咁啊，今場馬咁啊買邊隻好咧？嗱咁啊，今場馬都有啲哇，最近跑過第1嗰啲馬噶嘛，係嘛？呢啲咩5號嘅凝聚美麗啊，11號嘅劍無名啊，呢啲馬咧最近都第1噶嘛。其實成績係相當好啊。咁我哋會唔會揀佢哋咧？嗱，其實呢隻凝聚美麗咧，咁我覺得佢都幾強下嘅。咁啊，好老實講，上仗用阿巴度嚟到去跑咧，咁都彈得人哋去到贏噶啦。咁啊，贏個幾馬位翻嚟嘅。咁啊，但係大家要清楚啦，上仗佢係跑草地嚟緊，係跑泥地。咁泥地得唔得咧？其實我覺得佢係成疑嘅。咁啊，同埋排劣檔咧，咁啊11檔嚟到去跑咧，咁啊又難搞嘅喎。仲要換埋人添。咁所以成件事咧係好多未知之數喺度。咁啊，佢最近經常性做熱門，咁啊熱到咁交關，得個3點幾倍，嚟緊又3點幾倍，咪死得係嘛？咁啊，所以今場馬咧，我啊唔揀佢噶啦，要揀啊我唔揀佢噶啦，揀馬我都唔揀佢啦。咁啊，另外嗰啲劍無名揀唔揀啊？嗱，劍無名呢啲馬咧，又係啦，佢個實力我就即係跑草地嗰個實力咧，咁我就唔否定佢嘅，係嘛？唔否定佢嘅，我覺得佢真係有料嘅。跑草地嘅話，但係始終泥地就差咁啲啦。泥地佢曾經跑過啦，跑過第10翻嚟，咁啊都輸鬼咗。到底喂嚟緊跑泥地又掂唔掂咧？又係有未知之數喎，又成疑喎，係嘛？咁啊而最近又係經常性做熱門喎，4點幾倍咁樣喎，咁啊贏完會唔會再熱啲啊？有機會喎，係嘛？咁啊再熱，咁啊點買啊，大佬係咪啊？冇理由隻馬熱到咁啊，都仲揀佢噶嘛？咁啊所以咧呢啲劍無名咧。又唔想揀到佢喎，咁啊唔揀啲熱門揀邊隻咧？咁我啊想搏一搏翻阿黃寶嚟嘅喎，咁啊揀下黃寶嚟嘅呢隻10號良區好友去到買喎，揀翻啲懶少少喎。咁點解揀佢啊？喂，最近其實呢隻馬好好咩？係咪啊？咁啊點解揀良區好友咧？
嗱，其實呢隻良駒好友咧最夾，我覺得都係黃寶嚟噶啦。咁啊，黃寶嚟咧識贏佢嘅，得佢贏過佢嘅啫。其實好老實講，呢隻馬其他騎師都唔識贏呢隻良駒好友嘅，得黃寶嚟識。咁既然得黃寶嚟識，今次黃寶嚟騎翻上去，我覺得要買噶啦，真係。因為真係夾佢，同埋阿黃寶嚟最近都勢好啦，係嘛，大佬人哋贏杯賽嘅最近啊。咁啊，你點能夠唔留意呢位騎師啊？係嘛？咁啊，大家睇翻啦，今季呢隻馬嗰啲績咧，其實最近跑過第3翻嚟嘅，叫做近啦，係嘛？叫做係話，喂，都有狀態嘅。上場跑草地咧，都證明得到呢隻馬咧係有狀態。咁而佢最好唔係跑草地噶嘛，係嘛？最好係跑泥地噶嘛，人哋贏係贏泥地噶嘛。咁所以就係話，喂，草地都跑得好，泥地咧其實好難跑得差嘅。即係你上場係特登跑草地測試下佢個狀態啊嘛，真係得喎，其實係嘛，真係跑近嘅喎，即係話唔係一隻冇狀態嘅馬嚟嘅喎。咁所以嚟緊跑翻泥地，我覺得 fit 到漏油嘅喎。你跑翻泥地1200-4班，佢係贏過嘅，係嘛？咁啊，黃寶嚟贏，今次放翻黃寶嚟點會唔得啫？其實最重點就係話，呢隻馬係擺前嚟走嘅馬啊嘛，啱晒黃寶嚟跑啊嘛。所以嚟緊呢一場，只要黃寶嚟將呢隻馬，哇嗱嗱聲擺前走，基本上一放就到噶咯，係嘛？好難輸噶，好老實講。不過可能你會話啦，你會問啦，喂，點解呢一隻馬咁今季又輸鬼咗啊？阿黃寶嚟跑2場，係嘛？跑2場泥地1200-4班又輸鬼晒噶。嗱，咁當中嘅原因係點解咧？呢一場咧9月14號咧，其實佢係留咗後嚟去跑嘅。呢隻馬留後去跑，係咪真係咁好發揮？應該話黃寶嚟係咪真係咁易發揮啊？其實都難啦，講真，你估黃寶嚟咁容易贏嗰啲後上馬咩？係嘛？唔容易贏噶佢，所以你呢隻馬留咗後嚟去跑，其實唔啱跑。咁之後去到呢一場啦，咁你又問啦，係嘛？喂，擺咗前嚟走咯，點解又唔得啊？嗱，當時呢一場馬咧，佢係排劣檔12檔嘅，而如果你睇翻個形勢啦，佢入面咧係有隻馬咧同佢一齊去到走嘅，就呢隻天天灑落啊，638冇呢隻天天灑落咧，都係要搶嘅。咁呢隻馬邊個騎咧？潘頓嚟到去騎嘅。其實我同你講，你睇黃寶嚟喺出面死搶爛搶，搶啊搶，不斷搶佢，有隻馬頂住佢先啦，係咪啊？至少就係話咁佢搶多2步冇馬頂嘅時候，入面仲遇在個潘頓天天灑落，咁啊難搞啦，係嘛？嗱，佢基本上咧特登都壓埋去潘頓度同佢講我要搶噶啦，咁但係潘頓未歸得佢啊，大佬。佢心諗，潘頓心諗，屌我冠軍啊，大佬你邊個啊？你牌仔係嘛？我讓你啊，唔通潘頓不嬲都唔會噶啦，係嘛？睬你都傻，大佬我冠軍我讓你啊，我讓條欄俾你跑啊，你自己領前放，我呢隻唔使放所以佢唔會睬佢噶所以呢隻良駒好友之前喺呢一場係啱啱好遇着阿潘頓喺入面放佢放唔到啊，其實實際上係佢唔能夠自己一隻放，所以導致咗咧臨尾個表現都唔係話咁理想，咁樣輸咗。所以我覺得其實今季呢隻良駒好友輸就輸得唔抵噶啦咁嚟緊再出再跑，評分咧就47，咁贏馬嘅時候48，咁基本上賺1分去到跑，咁我覺得呢隻馬都要着數。咁用翻黃寶嚟跑減分7磅，122減7，你自己計啦，122減7即係着數到嘔，122減7係嘛？115磅着數暈嘅磅位咁基本上好難唔買佢啦，我覺得真係。你嚟緊呢一場前走嘅馬又唔多，佢最大重點係你良駒好友排靚檔啊嘛，你良駒好友排靚檔就唔使睇人哋面色啦，係嘛？你之前排12檔就話，屌你個潘頓喺入面係嘛，搞唔掂，咁冇計係嘛？但係你今次自己都有着數啊嘛，你自己都係靚檔啊嘛，所以唔需要驚嘅喎。咁所以今場馬我覺得呢隻良駒好友值得去到關注翻啦，佢打埋黃牌出擊，放翻阿爺馬拍檔黃寶嚟。今場馬我哋會揀佢試試咯。好啦，咁講完我哋條過關嘅頭2關之後啦，就嚟到講埋我哋嘅第3關啦。我哋第3關呢就會買到呢一場嘅第6場嘅，呢場第6場就我哋嘅4班1650米泥地嘅賽事嚟嘅。咁今場買邊隻呢？簡簡單單啦，咁我買翻呢一隻呢12號嘅精明選擇就算噶啦咁點解揀佢呢？呢隻馬呢，今場馬呢其實升班。雖然升班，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呢啲咁嘅馬咧，最近有狀態咧，一有狀態佢係繼續嚟料嘅，佢會佢跑泥地1650米贏過，咁跑泥地1800米
5班有贏過，咁其實佢係好熟悉跑泥地嘅馬嚟嘅。嚟緊雖然就係升班跑1650米4班嘅泥地賽，但係我覺得咧佢仍然有機會，因為上仗佢叫做真係喺5班跑得出色嘅，仲要呢隻馬係經常性用星仔贏嘅。如果你睇翻嘅話咧，呢隻馬咧係冇乜其他騎師係能夠贏得到。你睇翻佢全部賽績，跑咗咁耐，邊個騎師贏得到啊？潘頓跑過，田達安跑過，何澤堯跑過，艾少禮騎過，梁家將、潘明輝、貝之人，哇，好多人騎過啦，冇人得噶，得星仔贏得到咋。咁所以就係話啦，喂，星仔贏得到，最近又贏得到，咁嚟緊又再放翻星仔上去，咁我覺得成件事啱晒。咁呢啲馬擺前走，唔使講太多，係嘛？直接總之放甩你哋啫嘛，你班友仔追唔到啊，係嘛？咁我覺得呢啲馬最直接噶。嗱，總之放係嘛，擺前嚟走，泥地好多時我覺得真係擺前走係着數啲，所以呢隻馬我覺得不容忽視，打埋黃牌出擊，隨時升班一樣照贏，所以我哋會揀到馬匹，揀埋呢10秒嘅精明選擇咯。好啦，咁講完我哋呢條過關啦，買到邊3關之後啦，就嚟到講翻我哋投注策略啦。今次啦會買到彩池就係獨贏及位置過關3串7嘅呢個彩池啊，用翻呢個彩池去買翻我哋啱先提及過嘅呢3匹馬就可以啦。咁今次點樣買？如果大家同我哋同路的話，不妨試試喺嚟緊幾多場買啦。希望大家贏錢，我祝大家贏多啲咯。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仲有 like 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